表姐就俾咗三個號碼你，咁啊佢話 B 隻比較好啲，咁啊一隻就係1398啦，就係工行啦，3328就交行啦，咁啊。最小的那隻就是1658，就是郵儲銀行的，但是升幅就看到郵儲銀行就即係不嬲都做得靚啲嘅。好，佢話邊隻比較好？佢話如果未有貨又譬如你三隻建議咗佢一隻嘅時候，邊一個價位買入會比較適合啲咧？鄧小姐嚟嘅。咁要睇翻咧，到底係以個價定還是係用個息嚟到去做一個考慮啦。咁啊咧如果你話用個息嘅角度嚟到去睇嘅話咧，交行咧就最高息嘅，咁咧就跟頭先講嘅中行就接近嘅，爭低少少啫咁樣啊，咁就所以咧都係咧挨近係大概係七厘息嘅位置嘅，咁啊咧所以咧就從個高息嘅角度出發咧就可以係考慮翻係交行，咁啊咧不過咧個股價咧都見到咧係五月初開始嘅時候咧都已經係升咗上嚟，咁咧即係睇下有冇機會，譬如落翻去咧就5.5或以下先至部署吸納咧就會比較上係好一啲咯，咁啊即係另外兩隻嘅股份咧，咁就係呢一個嘅工商啦，同埋係咧郵儲銀行啦，即係兩隻嘅股份咧，就睇下咧會唔會係憧憬嗰一個嘅大市嘅氣氛係做好，如果咧就咧寄望咧恆指仍然係有一個嘅升勢喺度嘅時候咧，咁咧就因為工行咧就係咧嗰一個嘅恆指權重股嘅之一啦，咁樣咁就恆指成分股，咁所以咧就受惠嘅機會咧相對上就會比較係高一啲啦。咁啊咧變咗，如果你話睇大市嗰一個氣氛參考咧，我就會揀工行嘅。咁啊咧就至於咧郵儲銀行嚟講咧其實咧近日嗰個嘅表現咧有少少偏軟嘅狀況喺度嘅。咁啊即係譬如琴日去睇嘅時候咧，都跌咗咧係2.3% 嘅，即係熒光幕都見到。都整一支大陰燭出嚟嘅，咁啊咧，所以就唔排除可能咧，仲會稍微係回調一啲嘅時候咧，咁啊變咗睇下有冇機會咧，係落翻去咧就5.7去到5.75之間咧，先部署吸納咧就會比較好一啲咯。咁但係咧三隻股份嚟講咧，就咧郵儲銀行嗰一個嘅波幅會係比較大一啲，咁所以咧就要衡量翻個風險承受能力咧，先至考慮吸納啦。